集咧就由搞啦媽同心靈做導遊嘅 Koala 旅行團就順利完成啦。今集咧將會由 Ivy So 同 Candy 帶隊睇下佢哋個行程安排成點，順便睇下仲有冇啲甩漏嘢先啊！我哋嘅 item 好多係體驗類，我哋嘅行程就專為你而設嘅呢一個特色啦，超勁啊！我哋 print 埋出嚟，聽日係有一個真實嘅 Q card 咁樣去，同埋我想我哋全部嘅轉場都係跳咯。OK， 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我哋上到車都要喺架車度摁一下。OK。早晨啊！佢哋喺邊啊？喺啲細路成日做餐。我係啦。Hello，而家幾點啊？哇！你都係遲我半個鐘落嚟喎，講呢啲嘢。我喺下面上翻嚟揾你哋。我8點喺度啦。喂，各位團友，早晨啊，各位團友。瞓醒未？瞓醒未？好攰啊！一早人瞓醒未啊？哇！咁嘅態度嘅，而家服務性好。走啦，我哋走。冇錯，我哋團友，我哋翻嚟先。我哋一陣就會醒㗎啦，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嚟到聖淘沙呢個地方，陣間去嗰個地方就叫聖淘沙水上冒險樂園啦，即係大家未瞓醒咧，一杯水咁樣吸醒你啊！情意結咯，因為上次我哋喺日本嘅時候 ，Candy 唔舒服，所以就落唔到水。Candy 係好唔開心嘅，因為就覺得啊冇得同大家一齊玩咁樣。今次有得玩翻咧，我哋係一聽到水上樂園就即刻啊正啊，終於兌現到我哋嘅承諾啦咁嘅感覺咯。自我介紹先嘅，係我哋係今日嘅導遊，我哋嘅團名係皇家情牽 So artistic， 琳琅滿目旅行團，做乜嘢？係我諗㗎，你覺得點咧？係有少少新加坡嘅英文 So artistic。掌聲！好，咁陣間入到去咧，我哋首先會去邊先啊？佢諗名㗎咋？皇家情牽 show 唔記得啊，對唔住。下次可以改個短啲嘅名，唔該晒。我哋一陣間咧，首先咧就係去邊度咧？有你諗到未啊？都有講都講到咁樣，望住先啦，望住嚟讀啦。聖淘沙水上冒險樂園咧，係東南亞第一個將呢個海底世界啦，同呢個叫咩啊海洋館同埋水上冒險樂園咧結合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經過個水流見到一個通道，咁就上面咧就係水族館啲魚仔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第一個活動。我哋有魔法嘅，我哋有瞬間移動㗎，大家一齊1、2、3跳，唔跳啊媽咪，都唔知你要跳，係啊，我哋要講跳啊，我跳咗喎。埋啦！俾啲興奮嘅聲音嚟聽下先。非常好，咁我哋就走啦。好，我哋要跳一跳，跌落去。咩事話跌落去先啊？1、2、3，喂！之後咧，然後下一邊就我哋喺度。我想示範你跌落去，可唔可以唔剪啊？你睇你而家個 cam 就係錄住你隻腳咯。錄住你而家。係咪傻啊？咁快就已經變咗落湯雞，果然係聽住叫雞湯。大家快參受啊，兩位團友。後面好似好玩啲。哇！我想導遊推快啲。OK。冇啊！我要俾人淋濕。導遊係咪服務得好好啊？係啊，有 VIP 嘅感覺我哋。咁記得今晚講團員嘅時候咧，要記住呢一點喎。知道。記住，我會首先叫佢哋俾翻我睇琴晚你講評語嘅 feedback 先。我俾你好高評價。真係㗎？最高評價。好啦，我相信你。Candy 一開始喺嗰個冒險嘅溪澗之中咧，佢就拖住我同阿 Day 個水泡，咁啊自己落地行，咁啊費事我哋俾水咁快淋濕個頭咁樣，呢啲都係會加分嘅。你哋係咪都濕晒啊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因為我啱先經過個瀑布，導遊拖咗我哋去瀑布上面。係啊，咁衰啊！我哋呢度係 VIP 團，咁你同你啲冇事喎。我哋就係睇魚咯。喂啊！
好啦，話咁快我哋就嚟到呢個親親魔鬼魚嘅活動啦，興唔興奮？興奮！興奮！陣間咧就會有摸魔鬼魚同埋餵佢哋嘅活動嘅，咁用邊隻手摸啊？左手。冇錯，咁邊隻手餵啊？呢隻。右手。好啦，咁大家準備好入去未啊？準備好未啊？1、2、3。呢個導遊成日知啦。導遊咧有少少跟人哋做嘢啦。可唔可以分開評分㗎兩個度？係啦，大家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各位團友。開心！加油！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咩人造浪池啊！我哋準備落去啦，拜拜！我哋應該點樣啊？我真係好唔想玩嘅。呢個位都係 Candy 嘅 sweet 位啦，就係佢最尾就係放住我落咗去，佢先至一齊落去。咁啊最尾我就同佢講1、2、3，我就話咁樣，因為我哋咬咗有嘢啊嘛。跟住之後就1、2、3都一齊落咗去，係咯，成個體驗都好特別咯，我覺得。有幾多錢啊？得啦，浮潛完啦。咦，兩位導遊好似有啲特別嘢想做咁喎，做咩先？我哋今日係真係吃喝玩樂，冇錯，係啦，所以我相信，我覺得佢哋今日應該會好中意我哋今日嘅行程。見過有人1000年未食過嘢未啊？就係好似佢哋而家呢個反應啦。我哋嗌個芝士，因為比較中意食。係，然後要個經典。好，咁呢3個咯。芝士係咪都試下？最後一個 nachos，OK。係咪沖啊？哇！突然間落好大雨啊！不過你睇 Ivy Show 嗰個兩個雞嘅髮型完全冇亂㗎，咁大雨都。各位團友，咁我哋翻上車啦！大家對於頭先嘅活動覺得點啊？好開心啊！真係好好玩。